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。今日咧，我哋要嚟玩呢個 game 版嘅創戰，呢個係 Switch 版。等。但係咧，我只用鐵嘅物品，我哋對手 KIG，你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。任何嘢嗱，我而家咧先扮我話好勁嘅，我跳咗落去。所以你用咩買物品都得，睇下我會唔會輸爛。拜託唔好，我藏戰技術咁勁，我全部都係最頂尖嗰啲。照慢咩啊？各位觀眾，我仲諗住做一啲假效果添，我諗住做一啲勁嘅嘢添。我冇嘅喂，嚟嚟去去得嗰四粒。打床戰啊，可能技術有少少差咗。好在有啫。哇！真係跌死我。我就快 rush 咗你咯，小心啲啊！哇！哇！真係真死我。我都話噶啦。死啦！佢過緊你。喂，太好啦！我點解好有嘢啊！咁嘢啊！打點先。食嘅係咪？點樣？食嘅。哎呀，死啦！你咪打輸我嘛？你咪打輸我嘛？唔係打輸我嘛？唔係打輸啊嘛？喂，點解會咁嘅？成日都俾人打低嘅。但係頭先嗰啲我又唔會輸喎。喂，你唔好講啦，人哋都唔知，我都唔知我幾時發片。啊，奇怪喎！我頭先有着裝備啊，有着裝備，裝備可以抗擊退啊。各位觀眾，但係你又唔擊退，我都唔明。我打到我嘛，同我樽下打嘅咁快嘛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嚟玩啲搞笑嘢，我哋嚟玩啲睇住我啦。唔係，我冇叫你睇我喎。咦？做咩你刮張床嘅你？我哋都睇我啊！係喎，冇意思，冇背應街。各位觀眾，That is a trap！ 你明唔明啊？各位觀眾，你睇清楚我頭先做咗啲咩？如果你要刮我床，你必須要刮超耐。呢個咪正啲？真係㗎？我包咗超多層。我呢個掣真係問題，識唔到。死啦！睇圖聲啊！我知佢用咗咩啦？佢咩好？佢圖好用冇？佢用冇要剪咗300嘛？佢圖好我要好好似反應咁好。我實在真係。When the night go。哇！咁都打唔到落街嘅？反殺！都打唔到落街嘅？咁渣，完全冇。各位觀眾，睇到咩叫藏戰極限反殺啦？我覺得呢個版本呃人。
咩意思？呢個版本呃人啊！阿 KR，你睇完全咧都打唔到人嘅，都唔識褪後嘅，打完人之後呃人。你自己唔識玩床戰啫，冇咁話啦。似就啊唔係，我今日見到冇發喎。唉，你記得刮床唔好從中間刮，因為中間我包最少㗎，我中間偷懶啊！記得唔好從中間刮啊。OK， OK，考床。唉，算啦，你從中間刮啦，冇所謂。反正我個倉咁好，俾我感覺你喺度用緊我教你嘅筆法嘅。哇，咁都俾你救到翻。各位觀眾，你見唔到頭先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就知道呢度空間夠大，我就開空碟，我知道啊。各位觀眾，你俾人打落街啦，好明顯。點解自己走落去？應該我邊度？唉，成日都揾。頭先個血量你幾下先0.5粒星打人呢位觀眾，如果以後都係咁樣包床嘅，會發生咩事啊？成日都打唔到佢嘅，但係頭先我 PVP，頭先有一次同佢 PVP 又冇事嘅喎。因為當時我都制唔順。你換咗掣啦。係，已經啱啱換咗。最害怕這公路，別怪他，別怪他。我也不能幹嘛？你在幹東西。有一刻猶豫就輸咗添。跌咗落街嘛，你都未輸，唔好有猶豫啦。所以咁你就猶豫啦，魷魚遊戲。我哋講嘢一樣，我哋有兩個相同嘅大腦。We have two 相同大腦咩講啊 ？same 啦 ？We ，same。have same brain。嚇，咁應該唔啱喎。相同嘅思想應該咁講係咪？我想爆翻頭先嘅操作啊！太粗啦！哦，好水啊 ！We have the same thinking，same thinking。小心失誤喎！我會實點解發我？我知道有啲危險啊！哎呀，唔得，我打唔贏啊！係咩啊？
咗，唔使。追我，追我，追我啊！哦，打唔贏啊！ Yes yes yes。攻床。你唔使，我唔使咁擔心，因為我啲床有高超技術嘅。咦，落咗去嘅你？死啦！你翻出嚟先。你行嗰條路，你行嗰條路，我專登俾你嘅陷阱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我都叫你噶啦，我都叫你唔好行條路噶啦。因為你行嗰條路，你會俾我棘住啊！好啦，如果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先。如果你中意影片嘅話，咁就記得按讚，仲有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但係哎呀，撞到！成日有樹壓人。